冇事啊嘛。裏面點啊？死得未啊？你死我哋都未死啊！我哋乜事都冇啊！晶晶姑娘不知幾靚女，我就照舊靚仔就不得了。我哋不知幾靚仔靚女。食飯啦，30兩。救命啊！屍邊啊！開門！開唔到啊！嘴對嘴割啲陽氣俾佢，咁可以阻止到佢發圍㗎。嚇死我！師妹，你當我唔過嘅？係咩？你一喐親我就鏈斷你條頸，攞條匙嚟，韞佢喺裏邊。一到一咁恨入去係嘛？恨到啦你！再見！冤冤相報何時了啊？或者我建議咁樣啦，打時打唔好打面。邊度都唔好打啊！唔該。